咁咧，我個仔啊係關於我個仔噶，佢咧因為咗個女人啊，將自己韞喺間房度成個月啦。點解？唉，真係好激氣啊！所以咧就我想你咧就幫我勸一勸嗰個女仔，如果唔係我都唔知點算。點樣咧？係咩事咧？係點去勸啊？係啊，即係咁嘅，大概情況就係咁樣咯。咁咧，我同我老公咧就喺我哋當地咧就做啲水果生意咁樣，即係家境咧即係唔算話好富貴，但係咧就都係算可以噶啦。我哋屋企嘅環境。咁我仔咧佢就今年25歲啦，佢就舊年就大學畢業嘅。咁我又唔知佢點解識到一個外地嘅女仔嚟嘅。唉，真係激死人啊！咁我本身我個仔有1.8米咁高噶嘛，即係都好靚仔噶嘛。但係佢識到嗰個女仔咧，就係先1.55米，咁本身身高啊又相差得太遠，就唔係好中意啦，係嘛？係你唔中意，定係佢唔中意啊？係我同佢阿爸都唔中意啊，我哋屋企人都唔中意啊，因為太矮啦，想搵個高啲嘅最好。你今年幾大？我今年49歲。49歲啊？你繼續講。係啊。咁咧呢個都仲問題咧都仲唔係幾咩嘅？原來咧嗰個女仔佢仲係單親家庭嘅，同佢阿媽即係自細佢老豆老母咧就離咗嘅，即係離咗婚嘅，咁樣就係跟佢媽。單親家庭都有好嘅家教嘅。唉，但係咧即係我哋屋企咧就唔係好中意咯，因為咧本身我哋屋企嘅條件啊同埋嘅家教我哋一直都係都算係好好嗰隻噶啦。咁你冇理由咧冇咗老豆冇咗老母佢就唔能夠嫁老公噶嘛？你明唔明啊？係咪先？我問你啦，我都知，即係但係咧點講咧？即係發生喺自己屋企人、自己嘅仔女身上咧，就肯定唔想噶啦，係嘛？小圓姐姐，即係邊個作為阿爸阿媽都想個仔或者女去搵煮好人家噶嘛，係嘛？咁所以我哋咧就即係我同佢阿爸都唔中意咯，即係咁我都勸過佢噶啦，唔好同嗰個女仔一齊。咁你一日未結婚都仲有得選擇噶嘛，係嘛？而家又唔係話年紀又唔係好大，先25歲。但點知嗰個衰仔佢哋就即係話佢唔聽啦，又偷偷哋喺埋一齊，而家仲有咗 BB 添。都6個月我哋先知。6個月先知啊？咁冇辦法噶咯喎。咁但係我哋都係想我仔搵翻一個即係當地噶啦，你知啦，外地嗰啲飲食啊、生活習慣啊各方面都唔同，而且咧就我哋屋企做咗幾十年生意，即係好話唔好聽，雖然唔係話即係話頂尖嗰隻啦，但係喺當地嚟講，我哋屋企係算係噏得出名，係算係可以噶啦。你知啦，即係我哋咁樣嘅階層同一啲。即係嗰個女仔屋企又比較窮嘅，同佢阿媽一齊，你諗下有錢得好少。我問你一句話咧，咁你阿媽你個仔咧以後會唔會靠外家發達啊？咁肯定唔會啦。咁你哋屋企都咁有錢啦，係咪先啊？都唔錯噶啦。咁既然家庭條件唔錯嘅，咁你個仔唔可以自由戀愛咩？你覺得？即係可以自由戀愛，但係有得選擇嘅情況底下，我同佢阿爸肯定係希望佢可以揾到一個大家比較門當戶對嘅女仔。咁你要佢中意先得噶。咁我都知，咁之所以咧就。唉，所以我就係依家打上嚟咧，就係依樣嘢煩啦。因為咧就咁，我哋就肯定係唔中意佢同嗰個女仔一齊噶啦。咁所以咧就去揾咗嗰個女仔同佢阿媽咯，即係去到佢屋企咯。因為咧，你諗下，如果一個即係我都同你講，佢係單親家庭噶嘛，係嘛？你諗下，如果一個真係有家教嘅女仔，你明知道人哋嘅父母同埋屋企人都唔同意，咁你點解仲要同人哋有咗，然之後即係？對方即係逼我哋同意咁嘅啫，而家就係即係攞個土嚟逼我哋。咁佢係咪要逼你哋啊？一定要嫁俾你哋屋企啊？咁嗰個女仔就冇點講，但係咧，我仔咧就成日都話要同佢一齊。咁呢個係你個仔嘅意願嚟嘅喎，唔係話個女仔嘅喎。阿珍啊，阿梁仔，你加阿珍啊？係啊，我知道。咁後尾我哋去揾我同佢阿爸去揾嗰個女仔同埋佢阿媽咧，即係將呢件事同佢講分析。我話我哋屋企就係咁樣嘅意見。咩意見啊？就係我哋就係唔係好同意呢門婚事嘅呢頭婚事嘅，咁嗰個女仔嘅媽聽到即係我哋兩個反對得咁犀利咯，咁佢就同我哋保證話佢個女唔會再嚟打攪我個仔啦。咁唔打攪咁咪有咗 BB 嘅咩？個 BB 點算啊？你話嚟有6個月。係啊，咁我都算係咁啦，我俾咗3萬蚊佢，叫佢哋去落咗噶嘛，咁都夠啦係嘛，3萬蚊，咁佢哋都應承噶喎。有冇人做媽咪嘅？可唔可以連上嚟做媽咪嘅？嗱，連埋呢個明明姐上嚟啦。阿姐姐，小月，係，我好想問一問，6個月你俾3萬蚊人搞掂啊？你屋企咁 Q 有米嘅情況下先3萬蚊，阿姐姐你又係人母，我又係人母，6個月成晒型噶啦，你講都做得出。仲有一樣嘢，點解我上嚟咧？我就頭先你講嗰句，你話個妹妹嗰個妹妹冇家教，因為你哋屋企人咁反對。佢都仲要黐你個仔，我就想問一樣嘢，你呢個妹妹有呢個6個月大嗰個 B， 係咪呢個妹妹強行非要強乜嘢行你個仔，夾硬要佢將嗰條吸皮車入去嘅？係咪呢個妹妹夾硬塞條吸皮車入去佢嗰度嘅？唔係你個仔自願嘅。唔係，我知道。一文不值嘅。我唔係講到佢一文不值。
即係我知道佢兩個都係自願嘅，唔係，頭先你唔好講，你頭先係話，你頭先話呢個，你同人哋阿媽講，如果人哋有家教，你明知我屋企咁反對，你仲要有 B， 仲要話呢個妹妹有個 B， 我想問呢個 B， 如果你個仔唔情願，你個仔唔情願嘅，會唔會有呢個 B？ 你唔好話人哋知道係佢哋係情願，但係即係如果你係一個有自愛嘅女仔，唔會係咁噶嘛，係嘛？你聽我講，姐姐，我同你都係一個完整家庭，但係我希望你唔好睇唔起單親家庭。單親家庭嘅阿媽，比我同你呢個完整家庭嘅阿媽係辛苦好多倍嘅。咁呢樣嘢我唔知道佢阿爸阿媽係因咩事離婚係嘛？呢啲唔關你事，人哋嘅父母係點樣唔關你事，主要係你個仔係咪真心同呢個妹妹，佢兩個係咪真心相愛？你唔好睇有色眼鏡。佢先啱啱讀完書，即係腦筍都未生埋，所以我哋做父母嘅肯定係要俾啲意見佢啊，係嘛？係啱，即係我唔想我個仔即係第時咧就揾到個即係話三觀啊各方面啊都有差距嘅人，即係我唔想佢分同階級嘅人。姐姐，你話阿妹妹冇家教，我想請問你有冇家教？你咁有家教嘅人，點解你個仔會同個妹妹有咗個 B？ 如果你咁有家教嘅，就一係啊，咁樣就唔能夠隨便有 BB 噶咯喎。你首先你要傷害咗佢喎，咁你點解咁樣咧？因為你有家教啊嘛。因為我都鬧我仔㗎，我都有鬧我仔㗎，我唔好話包庇我仔，我都有鬧佢嘅。我話如果你而家搞成咁樣，係嘛？阿姐姐，我同你講，你上嚟咧，你第一件事情你就話人哋嗰個父母冇家教，其實你呢句話咧係激憤咗好多人講嘢嘅，即係下邊好多人嘅，包括我都係因為呢句説話上嚟。我諗下上嚟嘅我都，你第一時間就怪人哋父母冇怪人哋嗰個女仔屋企冇家教，要發生關係，咁呢嘢一個巴掌打唔響噶嘛？你係咪自己打緊你自己個面咧？係嘛？你講呢句説話，咁你知道你咁一個巴掌打唔響，你要聽我哋講嘢。而家你係上嚟求助我哋啊嘛？係咪先？我哋而家講呢個道理，你話你知道冇用，你要明白。所以你要為頭先嗰句説話道歉。你唔應該講人哋父母冇家教。你知唔知講冇家教，人哋講你冇家教，你會點樣諗咧？你鬧人哋媽媽喎。我知道，咁當時我係俾咗3萬蚊佢，佢阿媽都收咗嘅。咁佢哋亦都應承我話去帶佢女去落咗。咁當時咧，佢哋係應承咗噶嘛，係嘛？咁我知道我自己嘅仔我都係冇教好佢，嗰樣嘢我係認承認嘅，因為我已經同佢講咗，你唔好咁樣去做，因為咧我哋你對佢兩個人咧，我哋真係唔係好同意嘅。咁呢件事之後，我都有教育咗我仔，但係咧我估唔到，即係我俾咗錢佢阿媽同埋嗰個女仔咧，佢應承咗話去落嘅，但係估唔到我仔又去揾翻嗰個女仔，揾翻個女仔復合。咁後尾係你個問題喎，姐姐。嗱，各自管翻好各自個孩子嚇。咁你而家先唔好講人哋先，而家係你個仔去揾人哋，你都講係你個仔揾人哋。咁人哋復合，咁人哋本係兩情相悅，係相愛嘅一對男女，係因為你棒打鴛鴦夾硬插落去嘅。咁然後人哋個父母應承啦，唔去騷擾你。咁你個仔去揾人哋，咁人哋係愛噶嘛？係咪先？我知道。首先唔管麻鷹，你管雞仔，你自己冇管好你個仔先。你呢樣嘢你就唔可以怪人哋。我都有話我仔。你頭先講得咁多嘢，話有家教，你首先要教好你個仔先。呢個我唔先唔講後邊嘢先，呢一點啊，你教好你自己都未教好個仔。咁我都有教，我都有話佢嘅，我冇話唔好話佢。你話冇用噶嘛？你話冇用噶嘛？你俾咗，你話有咩用啫？呢件事情解決唔到，你得個話字，跟住你個仔去揾人哋，然後你又怪人哋。係佢去揾嗰個女仔，咁我哋又勸咗佢好耐，佢先又肯放手啊！佢又應承我話唔去揾噶啦。你聽我講，唔係佢應承你，佢冇權，你冇權要人應承，因為係兩個後生嘅事，婚姻自由、拍拖自由，仲有你咁有家教，點解佢哋分開之後你唔教好個仔？個仔會自己走翻去，點解你唔教好個仔？你而家仲上嚟做乜嘢？我知道啊，我而家就係為我之前做嘅嘢係覺得有啲自己有啲過分咯，即係因為而家咧我仔啊，佢呢排就係成日都韞住自己喺間房唔出門，食飯都唔出嚟食，我真係好擔心啊！所以咧，我就係咁樣打電話上嚟問下小圓姐姐睇下有冇啲好嘅建議。我知道我之前係做得係有啲過嘅，但係我作為父母，我都係想個仔好啫嘛，係嘛？咁我知道你哋都係為我好。因為咧嗰幾日啦，我仔咧突然之間咧跪喺度同我講，佢話嗰個女仔要結婚，佢話如果佢唔娶到個女仔，佢呢世都唔會結婚。我真係好驚佢啊！因為咧就我早2日幫佢即係搞衛生，入去佢間房搞衛生，我見到佢電腦上邊啊都係嗰個女仔嘅相，嗰張台咧又全部放滿都係以前嗰個女仔送俾佢禮物。即係我知道佢真係一直都放唔低呢個女仔，但係佢而家咧即係已經2、3日冇食飯噶啦，我真係好擔心佢。即係因為我作為一個阿媽係嘛，我就算係覺得我之前做嘢係過分，但係呢個係我仔，我肯定係做乜嘢我都係為佢好噶係嘛。我即係冇話諗住害嗰個女仔乜嘢。因為我而家問你一句，咁既然你而家知道你個仔咁愛呢個女人，咁你個心意有冇改變啊？我就係好擔心我仔啊嘛，因為佢真係你個心意有冇改變？你如果既然係咁愛你個仔，咁你會唔會為咗你個仔讓步去接納呢個女仔啊？係我咧就早2日咧我就去揾嗰個女仔，但係咧就佢同佢阿媽都唔肯見我，即係話叫我唔好去打攪佢哋。但係咧因為我聽到人哋講，因為有我仔識佢噶嘛，知道佢同嗰個女仔
即係識我仔同嗰個女仔嘅呢個關係嘅人啊，佢哋話嗰個女仔原來冇落過嗰個 BB 㗎。咁冇落咪好咯，咁6個月咯喎，大佬，而家唔知幾個月啦。但係小圓姐姐，你知唔知啊？佢而家係準備馱住我個仔嘅仔，即係馱住我個孫去嫁人啦。咁有咩問題咧？咁唔通佢唔嫁人啊？傻豬嚟㗎！我咁你而家你先話俾我聽，你想點先？你除咗我肯定唔會俾佢馱住我個孫去嫁人㗎係嘛？而且你唔嫁人，咁你冇理由引咗產佢㗎，姐姐。你唔好口硬啦！你而家係咪想翻呢個女仔翻嚟？你認錯係咪想咁樣？咁我當時諗住佢已經收咗我哋3萬蚊啊嘛，係嘛？佢已經應承咗話佢落噶嘛，以為佢落咗噶嘛。你諗下佢哋幾，即係話佢哋啲同人嘅心計係姐姐俾我講句，幾多心計啊！真係，即係我覺得佢哋就搞到我自己咁樣。真係，姐姐你俾我講句，嗱姐姐你到而家你都還有心計，佢唔係有心計啊！我同你都為人母親，我同你都試過10月懷胎，6個幾月，人哋係唔捨得落。嗱而家咁嘅情況，姐姐，我希望金吉你好大聲啊，金吉！姐姐，如果你既然想同個仔掹翻嘅，你就一定要攞個誠意去同人哋講。姐姐，喂，走咗添，走咗啦。姐姐你連翻上嚟啊，倒數第1米啊！阿金吉仔你嗰度好嘈啊，金吉，金吉啊，唔得啊，金吉你連錯咪啊！佢落咗去啊，小圓。連翻上嚟啊，姐姐你要唔要連啊？咩麗英啊？咩麗英啊？嚟我哋嘅，我哋繼續連佢睇下點樣啊？你點解跌咗落去嘅？唔知得啦。喂，下一個信號唔好。喂，喂，係喂，係咪我啊？係你啊，你講啊。我話光條佢個女嘅，佢又話關人哋個女仔住，佢應該做老母嘅，唔應該理佢兩個後生咁多啊。喂，以為人哋攞個仔。啊，我喺度啊，啱啱斷咗線。阿靚姐，我就話啫，你今年至49歲又唔係好大年紀啊，你唔應該管後生咁多啊。你唔中意同佢一齊嘅，你應該分開住，定佢兩個。個小朋友6個月，你知唔知啊？有好多人想恨生個小朋友啊，都恨唔到啊！你要人哋攞佢好陰功啊！我又係做一個做家婆嘅人，唔應該咁做啊！靚姐你啊，真係唔好啊！要人哋攞嘅啊！我都係為咗我仔好啊，即係因為你要為你個仔啊！你個仔同佢一齊係開心，為佢個仔好，你頂佢開心噶。你唔開心，你夾硬要你嫁過一個人，你制唔制啊？阿姐姐，我同你講一件事，你係咪一直都有關注啊小丸直播間㗎？所以你係啊唔信啊？我問最下邊嗰個，啱啱嗰個匿名嗰個，因為前一段時間你有冇聽過一個古仔同你好相似？你有冇印象啊？個家婆同你差唔多，又係嫌棄人哋嗰個女嘅。如果你記得嘅話，你諗一諗，佢又得咗一個咩後果？真係同你好相似嘅，就差咗你未睇到結局嘅啫。係啊，你最快逼死自己個仔啊！咁我當時諗住佢先6個月，未生出嚟嘅，咁我都係諗住為個仔好啫，係嘛？即係可以天下父母心。嗱，姐姐話你仲係未記得我等下教你啊！呢個小李葉啊，個雙黃水我等下教你好唔好？阿靚姐你咁樣，聽完你講好唔好？嗰個古仔咧就係話又好似你咁樣反對佢喺埋一齊，然後呢個女嘅又係有咗新人，咁咧又係好似你咁樣話自己家境如何好嫌棄人哋，所以咧人哋嗰個女嘅即係話為咗因為個肚係佢噶嘛，做媽咪你嗌佢落呢個係你嘅意願，但係我做媽咪我有我嘅權利噶嘛，人哋就帶住個肚去嫁咗。仲係呢個賣廢品嘅嗰個係嘛？係咪賣廢品嗰個？係冇錯啦。咁好啦，佢又逼咗個仔，佢話個仔又點樣巴閉，點樣靚仔又點樣噶啦，咁啊儲咗個佢所謂嘅門當戶對，結果咧。就一直都好似生咗個女，就唔知有冇仔生，我唔記得咗啦。都唔知咧，咁佢咧就開始後悔啦，因為點都生唔到啦。咁佢見到人哋嗰個已經幾歲嗰個孫仔好可愛，佢又想攞翻嚟，你睬都唔睬佢。好似6歲定幾多歲嗰條？阿姐啊，係啊，阿姐我問你啊，我我問你啊，咁人哋都咁佢嗱，咁你冇理由幫到人哋做母親噶嘛？你可以唔認佢噶嘛？係嘛？佢嫁人佢你可以唔認佢噶嘛？佢可以帶住佢嫁人，叫人哋做老豆噶嘛？咁亦都唔關你哋事啊，姐姐，你過好你哋嘅生活咪得咯？點解唔抵得人哋咧？定係點樣咧？咁我肯定唔想佢帶住我個孫去嫁㗎，係嘛？因為佢係我哋屋企嘅親人嚟㗎嘛，係嘛？知唔知啊？姐姐，我同你講，你話想唔想啊？姐姐，人哋揾到個接盤俠人哋嘅事，既然你都唔同意啦，咁後得嗰個妹妹仔嫁咯。到你想唔想啊？人哋做母親，只有做母親先可以想唔想，唔係你做個奶奶嗰啲人想唔想？你知唔知？我知，咁我想佢哋揾翻個三觀比較夾，文化素質都差唔多㗎嘛。因為我仔嗰個女仔係中專生㗎咋，最加上咧，中專生嘅咋，你個仔係？我仔係大學啊。唉，
而家你大學生都唔正啦，識唔得你？我而家咧，因為咧嗰個女仔佢話要想嫁第二個，我肯定係唔同意啦，係嘛？即係如果佢係冇落我個孫嘅話咧，佢做乜嘢都唔關我事，但係佢而家淨係馱住我嘅孫去嫁，我就肯定唔得啦。所以咧，你都唔承認人哋邊係你個孫咧？點為之係你個孫咧？係啊，咁先都唔承認人哋何來你個孫咧？唔係你噶啦，唔係你噶，人哋嗰啲土嚟噶，你當佢野生得噶啦。你都唔承認，咁我肯定唔得啦，係嘛？咁而家咧，我就係想咁嘅，小圓姐姐，即係咧，佢咧而家話要帶住我個仔嘅肚去嫁咧，我就肯定唔同意噶啦。但係而家我個仔有咁樣嘅情況，即係佢已經開始幾日都冇食飯啦，喺度反抗，即係算啦。即係我既然佢都係咁執着嘅話，我都冇辦法啦。所以我就想小圓姐姐，你幫我睇下可唔可以幫我聯繫下嗰個女仔，即係幫我哋傾一傾咁樣咯。你個仔啊，你唔好咁。其實你咁樣啦，姐姐，你諗通未先？你會唔會嫌棄人哋先？係，我而家我都冇辦法啦，叫做對我仔講真啦，即係中意我唔係話十分好中意嘅，咁但係既然個仔而家要生要死，都係要咁樣咁啊，費事啦。為咗個仔，阿小月佢為咗個仔而屈受自己去接受。當第日呢個妹妹仔去到佢屋企唔好過，我仲有一樣嘢，姐姐，我想問你，係咪你唔同意呢個妹妹仔就唔可以嫁？係咪咁嘅意思？咁而家我唔同意都冇用啊！我仔而家就係咁樣嚟。唔係，姐姐，我想問你係咪你唔同意呢個妹妹仔就唔可以另嫁他人，就一定要嫁你個仔？係咪咁嘅意思？即係我知道係想佢嫁佢個仔。姐姐，我講俾你聽，而家唔係你同唔同意婚姻自由，就算你嘅妹妹仔馱住你個仔個肚，只要有個接本盒，佢可以另嫁他人。你唔好理，你放過人哋個妹妹小遠，佢而家係勉強為咗個仔嚟接受呢個女。你咁樣啦，你好唔好啊？妹妹唔幸福㗎，妹妹唔幸福㗎。如果第日生個女仲衰啊！阿姐姐，你聽我講，你聽我講，姐姐，你咁樣，你走翻去同個仔傾，你話你同意接納佢哋兩個啦。但你要真心咁樣去同意。你話你有乜嘢需要嘅，我哋一齊走去揾佢媽媽同埋佢傾，你會誠心去道歉嘅。我唔知道你喺邊度嚟，如果近嘅，我可以開埋車跟住你去。係咪小月？我想問一句，唔係小姐姐，你知唔知？如果佢當時冇話收咗我錢，話要落咗咁樣咧，我呢樣嘢佢嫁邊個都唔關我事係嘛？但係而家佢收咗我錢，而家又話要帶住個肚去嫁，我肯定唔肯咁樣。姐姐，如果你仲係咁嘅心態咧，就唔好傾啦。你聽我講。姐姐，我想問你，唔好死雞撐飯蓋。仲有一樣嘢好緊要，小月，我想知道呢個姐姐心態點啦，姐姐。如果你個仔同妹妹傾成咗之後，你肯俾幾多禮金？咁呢樣嘢睇佢屋企咯，即係我哋能夠攞得出嘅，係咪唔好咁太過分嘅，我哋都會俾。即係呢樣嘢。我就問你，你大概個幅度去到邊度？我想知你嘅心態。你大概去到邊度個幅嚟？即係你個幅度去到邊度？因為我唔知你係邊度，我想知你嘅禮金。廣州附近嘅，我哋廣州附近嘅，我按照我哋呢邊嘅風俗都係唔會話太高㗎。唔知我咁個仔幾好嘅。38000俾唔俾到，姐姐？38000俾唔俾到？如果廣州你咁有錢應該唔止吧？38000就肯定可以有嘅，因為咁跟住擺埋酒咧，俾10圍酒女家得唔得㗎？點樣啊？我肯定會擺酒嘅呢樣嘢，就算我對嗰個新抱唔係幾滿意都好，呢樣嘢我係唔會丟自己揀嘅，我肯定會做足嘅呢樣嘢，你哋放心喎。我聽到嘅呢個仔同人哋傾啦，姐姐睇下點樣嫁你個仔啦。靚姐，你家下咁樣嘅心態放好啲。你既然有咁嘅誠意，同佢仔啦，新抱擺酒啦。廣州附近啊，姐姐。放低啲心態。附近嘅，廣州附近。放低啲心態，以後呢就攰兩個住，係咪？你唔需要同佢住咪算咯，又唔等於話要分開個，千祈咪咁傻，因為新抱落咗嘅喎，家人你第日啦，以後冇唔生咗啊，賴你一世啊！到時係兩個人兩情相願嘅，唔係家老豆老母落去嘅。唔係啊，到時整傻你個仔，你仲死得以前重，我講。係啊。我有老豆糾正你嗰3萬蚊嘅事情，我小圓姐姐，我依家就係驚我個仔有情緒病啊，因為佢而家真係冇食咗幾日飯㗎，所以你幫我聯繫下個。唔係啊，而家你唔係我聯繫，係你真心咁樣去同你個仔傾今晚。如果你個仔咧願意理你嘅，你可以帶埋我過去廣州附近一齊行去食個飯，我都好願意嘅。或者係睇下對方嘅父母，我哋車埋過去食個飯，睇下可唔可以咧？你請食飯。好啊，冇所謂啊，小圓姐姐。我再糾正一下你嗰3萬蚊嘅事情啊！我真係費事你掛喺心裏邊，我要糾正一下你。嗱，你話你俾咗3萬蚊人哋嗰個女嘅，然後你而家好唔忿，你話人哋有心計，其實唔係嘅。本來嗰個咧係名正言順係你個孫，然後咧你用3萬蚊去買斷咗，即係等於將呢個孫賣咗俾人哋，即係話我唔要啦，我用3萬蚊去俾咗你，咁人哋點處理係人哋嘅事情，明唔明啊？唔係話你俾咗3萬蚊人哋就一定要落咗個，而係話你用3萬蚊去買斷咗你同我孫嘅親情關係啊！你要糾正呢個關係啊，明唔明啊？係啊，對啦。呢件事咧就乜嘢啦？阿姐姐，如果人哋呢個姐姐復院咧，我亦都唔追住你呢度啦，姐姐，你好好地同個仔傾傾。小圓兩點啦，好啊。小圓姐姐咁樣啦，我今晚咧即係同我仔即係同佢做下思想工作啦，因為呢樣嘢我冇辦法啦，佢已經做到咁嘅地步，即係我唔同意都冇辦法。你要認真接納啊！我同你講啊，10年看婆，10年看媳啊！阿靚姐，我今日多句又講聲你都仲係要同你個新抱講聲唔對唔住啊！
只怕人哋即係呢樣嘢係人哋兩個二人世界噶嘛，愛情係兩個人嘅，係加埋父母係唔啱嘅。你記得你嗰個係原生家庭，佢家再結婚係再生家庭，你冇你咁講。我問你哋，我問你呢個問題。我又係做住人家婆，我54歲，我做住人家婆，我對新抱啊超好嘅。我問你一句啊，你邊度人嚟㗎？你係咪清遠人嚟嘅姐姐？係啊，清遠啊。我問你一句，你家庭條件好好，如果你揾過一個家庭條件差嘅，你會唔會唔俾佢嫁入你屋企啊？我唔會㗎，我唔理嘅，佢兩個拍拖，佢兩個事，唔關我事。我做家婆唔理咁多事，總之佢兩個好就得啦。我應要做嘅事嗱，我新抱下個月生啦，我又唔理咁多。總之我諗我新抱講係咪？我應要做嘅就冇攀比，我俾得咁多，我出得咁多力。細路仔你俾我湊，我係湊，唔俾我湊，我又咁歡喜。但我嘅新抱婆媳關係好好嘅，好好㗎，我婆媳關係。好啦，咁多謝呢個姐姐。係啊，你一樣要低地，為咗自己個孫講聲，唔好意思啊，我諗埋一邊啫。你兩個好就得啦，啱做我做，你唔同我住咪得咯，咁會好㗎咯喎。始終係一家人。你劏隻雞食飯係你一家人食，人哋係錯唔埋㗎，靚姐。我希望你一家幸福啊！咁我係咯，我都係啊，希望你一家人幸福。我而家都係想我個仔好嘅啫。係，你要明白。即係佢咁執着，我真係我都冇辦法啦，係嘛？你逼住佢唔得㗎，佢兩個中意就得啦，你記住啊。好啊，都係祝你家庭幸福啊！我都祝你家庭幸福啊！嗱，千祈唔好走啊，放人低啊！